先達惡人賣山寨貨 ，Miss 買小米3中伏。因為我一直咧都想買一部電話，咁係小米3嚟嘅。咁咧我喺澳門嗰邊咧，好多電話鋪都缺貨咁樣。去到香港嗰個咧，旺角嗰邊嗰個好似叫先達廣場嗰度咯。出咗名性價比高，小米手機一出就掀起熱潮，多人搶啦，自不然有奸商渾水摸魚賣山寨貨呃人啦。喺澳門教書嘅 Miss Wong 7月底同班 friend 嚟香港旅行，行運成棟先達問米，得大門口間鋪先話有現貨。因為趕船走，於是即批1,900蚊得米，比起官網仲要貴41蚊。返到澳門試機至發現 SIM 卡位係爛嘅。即係可以 connect 到 WiFi 咁樣。帶咗打出打㗎？未試過，因為個卡槽位已經壞咗，棘住咗，係已經放唔到卡入去咯。先達個店員話有位可以翻重整，於是就託朋友拎翻嚟香港嘅小米維修站，竟然你可能買咗真係唔係真機咯，或者買咗假機都唔奇。組裝機咯，呢啲兔仔呢單我哋唔認可，第一樣缺咗先，你明白啦？第二樣嘢你咪睇咯，我哋香港就呢啲咁樣。有咩分別？可唔可以攞一攞？唔使，你睇個顏色就知啦。哦，你話個盒嘅顏色，盒嘅顏色，黑，香港都黑色嘅。係啊，對上我買都係㗎，但係點樣㗎？係啊，同埋個 number 都我都 check 唔到你有呢支。人哋就睇過就話係山寨版，所謂嘅山寨版咯，可能喺國內買都係500蚊人仔都唔使咁樣咯。Miss Wong 梗係翻先達理論啦。你係咪真有錢啊？賠1,000蚊俾我哋啊！我而家唔賠啊！而家唔要添啊！你俾我都唔要啊！店員態度相當囂張，以開咗盒為由拒絕賠償。賣山寨版嘅呢間嘢，係啊，咁點啊你啊？最終要報警揾阿 Sir 嚟調停啊！話可能影乜嘅啫？呢個啊，你又影乜啊？記者，呢個我真係刪除佢啊！咩啊？啊！喂，你咩啊？你憑咩影我啊你？冇停機啊，繼續啊！你冇停我影我啊你啊！嘢啫，係要挑釁人哋。唔好咁樣啦，佢係要挑釁人哋喎。好唔好？唔需要咁激動嘅大家。最終其實如果你開咗部手機之後咧，喺入邊其實當你做 upgrade 呢一個OS 嘅時候咧，你會發覺做唔到嘅，因為官網嘅機先會做得到。買機一定要收小米官方開出嘅單，有懷疑可以喺官方網頁輸入產品驗證碼，一 check 就知真假噶啦。同一間鋪頭星期5晚以平正價成1,400蚊買咗部 iPhone 5S 俾放成海關，發現個盒只係 iPhone 5嚟咋，斷到正一正。海關再拎走多10部有蠱惑嘅 iPhone，check 真個盒係咪山寨貨添啊？影清咗啲啊！當場拉咗2個21同26歲嘅男店員，